即係唔同嘅公司佢哋會我呢件嘢係咁樣生產 ，that's why 你要去買呢件嘢。我唔係咁樣咯，我呢件係 good 嘅，係平靚正嘅，而我亦都係用秘魯工場生產。我唔覺得秘魯工場係渣啲嘅。Jason 係一位香港發明家同埋產品設計師，近年設計嘅可接環保飲管同埋 MagSafer 小配件都幾受歡迎。更重要嘅係佢原來一直都關心弱勢社群，同聖雅各福群會嘅庇護工場合作生產，更加發明出唔少嘅小工具，實現殘而不廢嘅理念。眼前呢啲都係 Jason 嘅發明品，雖然唔少都好簡單，亦都有唔少係將現有嘅機器改裝，但唔好睇小佢哋隨時可以改變殘疾人士嘅人生。係中風，但係就半邊唔喐得嘅，係啊，右邊咯，右邊完全係半邊，淨係連個影響埋對眼都唔喐得嘅。總之而家視覺都係一半先睇到嘅，咪有成日睇唔到嘅都。阿堅多年前從事包裝行業，但中風之後得返左手可以靈活運用，加上視力問題，其實連簡單貼紙喺特定嘅位置都好難完成。所以 Jason 就設計咗呢個簡單嘅定位板，幫佢同埋其他會員工作。幫咗好多啊！幫咗好多啊！佢可以固定個位咧，黐翻呢個位落去咧。其實呢兩個位咧最好就咁樣黐翻咧，幾好噶啦，好好噶啦，方便咗好多啊！咁之前冇呢嚿嘢，會唔會話跌歪？有陣時都會。一定跌歪噶啦，因為我得一隻手啊嘛，唔係兩隻手啊嘛，同埋仲係左腰咪有嘛，因為我不嬲係右腰啊嘛，以前斜跌咗係右腰啊嘛，咪左腰啊嘛，都要慢慢學噶。仲叫佢加多啲嘢，加多幾個鐘俾我做㗎，不過佢唔俾啫嘛，好開心，好開心。我覺得冇嘢做啊，會其實1.5啊，如果有埋6日就最好啲。嗰啲樓梯滑啊，喺樓梯碌咗落嚟啊，做手術啦，壓親條頸啊，頸椎啊，行唔到落去咯，同埋啲手腳啲神經線唔係好掂。會㗎，驚啊，初初唔喐得㗎。我瞓床瞓咗半年㗎啦。你釘絲釘都釘唔到，好難釘㗎嘛。如果你要兩個都咁齊，係嘛？兩個都要咁上下距離嘅，你釘書機做唔到啊。做咗呢部機梗係方便好多啦，快啦，即係做得好啲啦，準確啲啦。起碼佢有曬位喺度啦，你睇到曬。咁你如果你個手定嘅，個乜架位做得整得好嘅，咁啊，即係出錯機會少啊，快靚正咯，即係覺得快咗啲嘢好做出嚟又靚仔咗咁樣。對你自信心有冇提升咗咁樣嘅咧？會㗎，會㗎。有時我打樁都睇下幾靚喎，都釘得幾正喎，都係。即係起碼都做到嘢啊，起碼我都可以都叫做幫到手啦，幫到下做嘢又咪好好啊，係嘛？咁啊，起碼我自己都證明自己雖然傷咗啫，但係我都仲可以做到嘅啊。雖然唔係好快好叻，係嘛？唔係好好，但係都 OK 啦。即係起碼你唔使坐咗喺度，坐咗你仲辛苦。我記得傑豪啦，咁佢同我講一樣嘢就係，即係殘同廢係分開。咁我覺得係，即係我好感恩。阿 Jason 啊，我嚟到呢度識佢嘅，嚟到呢度，因為佢發明呢部機咧，咁啊，我負責幫佢釘裝啊嘛。當然有好大幫手添，好大幫助。即係佢都發明到啲嘢，幫到我哋呢啲有少少肢體問題啊，或者啲手腳唔方便啲人啊。如果佢能夠研究到啲嘢幫到我哋，梗係好啦。佢個人好好嘅，都覺得佢。我識咗先，即係咁樣定落去嘅時候咧，即係 O 唔 OK 啊？係咪可以單手操作都 OK 呢個？單手都得。哦，咁就係好啦，好。我細力就住呢度咧。係嘛？呢個都唔會太硬咯，條彈弓。唔會太硬。OK。其實 Jason 同埋聖雅各福群會合作多年，一來 Jason 可以減輕成本，二來工場亦都可以有更加多嘅生產種類，令到會員喺工作上面多啲自信同埋樂趣，絕對係雙贏。因為我哋第一次有嚴重肢體傷殘人士嘅會員，咁我哋覺得原來佢哋要投入生產咧，
係需要工具幫手嘅。如果唔係真係好難參與。咁啊 Jason 咧就好好啦，見到我哋有呢個咁嘅需要咧，佢就會一齊諗一啲工具俾我哋，令到啲會員咧可以投入到生產咁樣。其實阿 Jason 都好多時會到我哋中心啦，咁啊都會了解我哋究竟會員嗰個生產個情況，咁佢有時都會主動問我哋究竟有啲咩困難出現，咁我哋其中講一個就係戴手套，因為我哋而家好多食品上嘅包裝咧，其實個衞生嘅要求都好高喎，咁所以阿 Jason 就會幫手諗有冇一個機器或者工具可以幫我哋戴手套嘅時候會更加方便。冇錯，就算係戴手套，呢啲對一般人嚟講係簡單不過嘅事，但係對嚴重殘疾人士嚟講，就好似智障人士欣婷，控制肌肉亦都有一定嘅困難，工作人員亦都難幫佢戴手套，局限咗佢可以參加嘅工作。結果 Jason 就諗到呢個抽真空裝置，好簡單就可以將手套打開，令到會員更加容易穿戴。想法同埋製作都簡單，但就有意想唔到嘅效果。而佢呢個較壓力嗰個位咧，其實都係我上到嚟之後咧，佢俾翻啲 feedback 我咧。因為我公司賣嘅手套嗰啲質量太好，咁咧一嚟到就吸爆咗，咁所以咧我就即刻諗點樣去可以令到佢嗰個唔同嘅手套都可以用到咧。咁我覺得就其實真係好土炮嘅啫，呢嚿嘢我真係試嘅啫。其實好多人都話，喂，好簡單嘅嘢喎，其實好多嘢都係好簡單嘅啫。其實就係一個樽蓋，就係咁樣就可以諗到，即係好快地去點樣靈活運用我哋現有嘅嘢。去做一啲好唔同嘅嘢，其實呢個世界所有發明咧，其實都係用你 existing 嘅嘢，睇下你有冇去觀察到你 existing 嘅嘢可以攞嚟用，而撈埋一碟就係呢個新嘅發明咁樣咯。個選擇佢哋就會多好多，因為而家好多包裝嘅工作咧，其實對衞生嘅要求都好高喎。咁如果佢哋個個都可以戴到手套嘅時候咧，咁佢哋即係參與嘅選擇又闊咗，同埋可以做嘅公眾都會多咗。咁我哋接單嘅時候，可能我哋都可以多啲選擇咁樣。咁對會員嚟講咧，佢哋嗰個參與度一高咧，佢哋其實個信心就會提升嘅。Jason 依家為成個工具創作計劃定名為 Hoping Company。雖然起初無論係標誌同埋讀音都係向 Elon Musk 嘅 Boring Company 開玩笑，但計劃實行以嚟就真實為唔少人帶嚟希望。少少嘅想法同埋發明都可以有好大嘅影響。咁其實好多人就係入信就入信啦，貼紙就貼貼紙啦，入膠袋入膠袋啦。咁嗰啲第一個價低啊，第二佢哋都冇乜成功感啊。即係我去代入翻一個會員嘅感覺，喂，如果我喺街見到一件 product， 哇，個飲管原來咁得意，有人買，好多人中意，幫到好多人。咁嘅時候，佢自己嗰個自我嘅價值咧，都會更加提升。我其實好想係做呢一樣嘢，所以 that's why 咧，我係好想，即係其實以前我啲 product 都冇寫聖雅各福雲會製造。佢哋開頭都唔敢，覺得自己做唔到嘅一啲嘢。咁但係慢慢去試，有啲工具幫手嘅時候咧，你會見到佢哋去嘗試到個信心係大咗好多。同埋當我哋見到一啲產品，出咗街咯喎，或者我哋有啲同事自己都用緊喎，佢哋有時又會好開心啊！我有份做呢個包裝㗎，咁你會見到佢哋個轉變，咁呢樣嘢對佢哋個生命嚟講其實都好緊要，即係佢哋會覺得我哋嘅價值會仲有提升，同埋佢哋更加有目標咁樣咯。記得訂閱果子啦，仲要撳埋個鐘仔添啊！